省持續性嘅強降水，導致我哋吉江流域百年一遇嘅大洪水嚟臨。敬請各位市民居家等待救。我哋全嶺南出動咗所有一線嘅工作人員，佢哋係用自己嘅生命保護緊我哋嘅老百姓，我哋向佢哋致敬。所有嘅消防員至今為止都係冇差評嘅崗位。有冇人喺度啊？我哋幫手噶。呢場雨落咗成個禮拜噶啦，都唔停嘅。喺呢度啊，吉江大水壩冇錯啊。有冇人啊？嚟幫手啊？有冇人啊？有電話都冇人聽嘅，邊鬼哥打過嚟啊？你搞乜嘢啊，小張？你咁耐先聽電話㗎？我哋而家吉江嘅水位去到邊啊？我唔係小張啊，我係小陳啊。我呢係個市民嚟嘅，我係過嚟幫手㗎。小張唔喺度啊，佢應該去抗洪啊。嗱，你咁樣，你同我睇下指揮台，睇下我哋而家吉江嘅水壩個裂痕有幾大？指揮台中間嘅屏幕啊！嚇！你話我哋嶺南吉江嘅水壩，我唔識呢啲嘢㗎喎。咁好啦，我而家睇下。係啊，你唔使緊張，你睇下中間個屏幕嘅裂痕有幾大？點啊？有冇見到條罅？我見到係有啲蜘蛛罅喎，而家有罅，我係咪要拉閘咧？你咪住啊！你咪拉住啊！呢一個係我哋吉江水壩嘅泄洪閘嚟㗎，一拉閘嘅話，珠三角都會波及。大條裂係裂緊喎，我要拉咯喎，我理㗎啦。你咪住啊！呢一個泄洪拉閘儲存住吉江水壩800億立方水量㗎，一旦拉閘泄洪嘅話，唔單止成個嶺南都會變成魚塘，成個華南地區、阿拉伯、南美洲都會受到影響㗎，乃至北斗星都要向左移動幾公分㗎。所以嘅拉閘唔係話你拉就拉嘅，你要慎重啊！如果個裂痕呢啲大嘅就要拉㗎啦。所以你而家對住中間個屏幕，你睇住個水壩嘅裂痕有冇大湯？唔似瀨嘢啦，真係裂緊喎。咁我點做啊？冇乜點做㗎啦，你只能夠目不轉睛咁對住個屏幕睇住佢，唔係拉唔拉閘咁簡單㗎。而家波及幾億人嘅生命財產㗎。我頂咁艱巨嘅任務，我可唔可以 say no 啊？我唔想做罪人喎。而家所有一線人員都可以抗洪，你唔可以 say no 㗎。連我而家都要着救生衣去抗洪啊！我唔得閒同你傾啦，你自己執生啦。持續強降水，水位持續上升。死啦！個水壩嘅裂係越嚟越大啦，點算啊？我呢一次拉閘嘅話，珠三角啲人會唔會嬲我㗎？其實我都係諗住過嚟幫手抗洪嘅，點解俾啲咁嘅工作我做啊？今次真係一試拉閘成千古恨啊！對唔住都要做一次嘅啦，對唔挨住啊！其實我都係受害者嚟㗎，我魚塘都冇晒啦，唉，死就死啦！拉閘泄洪唔會再裂落去啦嘛〜